啊，好熱啊！出發啦，我哋。呢個媽咪飲啦，你哋入。好晒啦，好鬼晒啊！但我覺得幾舒服嘅都，其實都舒服嘅。我哋第一站去到日本，哇！有富士山啊，哦，驚唔驚啊？我巴黎鐵塔啊 Hello， 好刺激啊！哇！建成于17世纪，有着传统的波斯穹顶建筑特色，结构严谨，深蓝色肌肉的马。爸爸，你成日滑翻嘅？喺呢度啊，喺呢度。你滑啦！你話我唔驚你啊？我唔驚你啊！入去。姐姐，妹妹啊！好了 ，OK 了。呢個係士多啤梨80蚊個，冇士多啤梨。再大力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好緊張嘅。法老王同埋法老校啊！哇，鏡嚟嘅喎呢度。你慢慢行就得㗎啦。你要摸清楚係咪迷宮嚟嘅呢度？你摸咗先行啊，有冇撞過你哋？好刺激啊，係咪啊？你哋帶路啊？彤彤、晴晴，你帶路啦！唉，啲迷宮我見唔到啊！摸咗先行啊，唔好撞親頭頭。我而家喺迷宮啊！邊度啊？邊度啊？你哋又知嘅咁犀利嘅？哦，迷宮嚟嘅喎，邊度啊？哎呀，撞到呢度係咪啊？姐姐摸下邊度啊？摸咗先，你伸隻手過去先行。或者你睇下地下個箭嘴。邊度啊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迷宮。法律责任。凡体验该游乐设施的使用者，均视为具有完全民事性。走咗嗰啲唔該睇下手先。閂門，你人哋嗰啲走咗喎。喂，翻嚟屋企啊！使唔使抱翻佢嚟？講翻佢啦，講佢翻嚟啊！啊，點講佢翻嚟？你翻去快啲。走佬。
緊要嘅，你又話入嚟，姐姐你話入嚟啊嘛 ？OK， 你話 OK。喂，你做咩咬我啊？你睇佢哋，喂，將我啲嘢食嘅佢。嘅，爸爸玩得幾開心，係咪被包圍嘅感覺好好？你睇下，爸爸被圍住啦，可能係仔咧。孔雀開屏啊！孔雀開屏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會讀我啦。哇！呢個好勁啊！其實我都好驚啊！大家唔好驚喎，我正。我做咩啊？我哋翻去幾高？行唔到咧啊！啊？我好做啦。點解我冇㗎？喂，臭油鼠啊！你睇。臭油鼠啊！呢個係大戶冇啊！要唔要試啊？因為你有呢個咧，就唔怕佢咬咗手指。係啊，你睇，呢度係佢嘅屋企嚟㗎，你等於我哋入咗佢去屋企啫嘛。我哋入咗嚟呢度睇動物仔，結果爸爸玩得最開心，你睇下。食咗。你睇呢個大細佬。你食啦！喂，偷我嘢食。爸爸玩得最開心。哇，個碌角啊！如果你想去控你，你就問爸爸攞落嚟。你睇咩？咁你就睇下就 OK。長髮公主嗰條頭髮啊，你望下長髮公主上面啊，見唔見到？快啲望住，有啊，望住。同埋長髮公主，佢會走出嚟㗎。打開咗。出嚟啦，公主！走咗嘅。佢係咁㗎，你見唔見到佢隻手？佢係唔俾你睇到㗎，匿曬埋㗎。而家到。乜柴啊？揮手。這個上幸福花，這個點它。姐姐先，姐姐你望住我先，想唔想攞普通？咁我哋影埋嚟咯。攞出嚟俾我。